廿幾萬左右就可以買到 Range Rover， 你冇聽錯，係可以咧買到 Range Rover 嘅氣場同設計㗎。今日咧就帶大家由內到外徹底睇下呢一部新發布嘅 J.Cool J5 EV。嗱，話佢有小 Range Rover 嘅影子咧，真係唔係誇張㗎。視覺上咧睇落去有80% 相似，尤其呢一對咧 LED 頭燈啦，配合埋車身嘅線條啦，霸氣得嚟咧佢係好乾淨利落嘅。仲有佢嘅門抽，再加佢圓頭式嘅車頂咧，成部車嘅組件工藝同埋車漆嘅感覺咧，呢個價錢咧其實已經絕對有驚喜啦。入到去車廂咧，其實佢都係行簡約風，除咗係雙幅式嘅軚盤之外咧，基本上咧都冇多元嘅實體掣。操作概念咧同大部分嘅電車都一樣，視覺焦點咧就去晒13.2寸大直屏幕啦，同埋8.8寸嘅標板啦，加上頭頂咧就攞咗專利嘅1.45平方米嘅全天幕頂，採光度咧就極佳，成個車廂嘅空間咧感到即時放大晒。最值得講咧就係呢張凳啦，佢攞咗德國嘅 TUV 認證，直情係攞咗專利嘅寵物友善物料，唔單止係防刮防污，仲有埋咧防菌同低氣味㗎。屋企咧有動物同埋小朋友咧都唔使驚，就算唔小心真係倒瀉嘢咧，清潔起上嚟咧都方便好多噶。車尾箱咧就有480 lit，佢哋咧個底板咧仲可以收低一格，令到咧擺 BB 車啊或者高少少嘅嘢咧都方便好多。如果廿幾萬咧都有 Range Rover 嘅氣場，仲有專利嘅實用細節，咁樣嘅 J.Cool J5 EV， 大家又會俾幾多分呢？留言話俾我知啊！